30624770530420134202134224。我噏咗一大堆數字，你知唔知係乜嘢幸運號碼呢？答案就係林子祥嘅數字人生。其實呢，我哋人生呢，就由細到大都係離唔開數字嘅。你出世嘅時候，你有年月日時分秒，你住喺邊又係數字，你攞個銀包出嚟，身份證、回鄉證冚唪唥都有數字。有啲朋友就話數字呢，其實好死死實實嘅，我就認為呢啲 number 咧就係充滿感情嘅。譬如你對住另一半，如果得閒成日都同佢講520呢個呢，用普通話講就叫做520我愛你我愛你。只不過咁啊，有啲數目字呢，佢又好惡噶噃。譬如你話人哋喂，做咩啊？你真係成個167咁樣，你啊成個169啊，到底167、169係咩意思？大家心中有數啦。但係咁，偏偏咧卡窿嗰個168呢一個組合咧，就唔同啦。佢就充滿善意同埋充滿祝福嘅。仲有數字咧，好得意嘅噃。有啲咧真係劃清界線嘅。譬如3又話要唔識7，9又話要唔搭8。但係有時3同7咧，佢又會自己走埋一齊嘅噃。我唔理你3721，一於食咗先講。IQ 題最惡死嘅 number 係乜嘢？好中意揼人嘅，好中意打人嘅，嗰個咪就係2咯。所謂2打6啊嘛。我哋做人呢，就千祈唔好誤3誤4，做嘢呢，凡事讓3分。總之778，大家咪舒舒服服咯，係咪？